今日咧同大家報告一下我哋呢個換 bell 嘅 project 進展成點。嗱，舊嘅 bell 咧我哋就拆咗落嚟，咁亦都咧其實係修理翻嘅，我係修理翻佢嚇。而家咧我想俾大家睇下修理咗之後嘅效果係點樣。點解之前會難吹咧？除咗曾經個 bell tail 係有凹之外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當我哋燒甩咗之後咧，呢個 brace 係冇問題嘅喎，呢個都冇問題啦，呢度都冇問題。但係大家睇一睇呢一個 brace，其實呢一度咧爭咗幾個 mm， 即係話之前咧呢度有 tension，所以就唔好吹嘅。咁而家咧修理完個 bell 擺翻落去，咁當然咧即係而家未燒焊啦。咁會係點咧？大家可以聽下。當然，因為未曾燒焊咧，咁可能有啲漏氣嘅，咁高音就應該吹唔到啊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啲聲係即係正常咗嘅。咁但係個音準咧都係唔得，而且相當唔得添。唔得嘅意思就係其實喺中音區咧就開始低。咁同一時間咧，我哋亦都係預備好咗個 bell 啦。咁我哋 cut 到正確嘅長度啦，可以隨時焊接落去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插入去。嗱，將個新 bell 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睇到咧呢個位係冇問題嘅，呢個位基本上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呢一邊咧一樣啦，同個舊 bell 一樣啦，都係需要調校啦。睇下新 bell 嘅效果如何先。喂，雖然係一樣有啲漏氣啫，咁但係高音易吹咗好多喎，而且就冇咁 flat 喎。舊 bell。係喎，個舊 bell 嘅高音難啲喎。新 bell。咁我哋適當嘅時間咧，即係預備好晒之後咧，調校好呢個撐臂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個新 bell 燒落去，到時咧就可以試真啲俾大家睇㗎啦。